跟住呢一杯咧有一個好特別嘅呢個海膽杯，放提友咧任食都算係咁嘅。雖然我品質真係麻麻地個魚子醬。肥瘦湯食乜都得，慣咗先算啦，打發燒賣魚蛋碗仔翅，加啲辣椒和利是，甜品沙冰紫米露，埋味咁養肥。各位觀眾，肥瘦通食，我係家駒啊！今日咧，我哋過到嚟呢個屯門市廣場係啦，因為咧呢一個御滿屋啊喺屯門開咗分店，咁啊即刻過嚟試下佢第一炮啊！啱啱開張，即刻過嚟試一試嗰啲嘢食。呢個凍海鮮嘅蜆啊，一啲味都冇呢個，呢個真係淡到，咪有沙添。咁呢件咧係一個拖羅肉啊，跟住蟹肉同埋三文魚子，咁下邊咧有一層酥皮。呢個味道唔錯，幾濃郁喎呢個。呢一個咧係一個生蠔嘅 cocktail 啊，咁佢有兩隻味嘅，一個應該係醋啊，柚子醋，跟住呢個就番茄啦。通常呢啲冇殼呢啲咧，一定係翻啲原包裝嗰啲生食用嘅港島蠔，因為始終冇殼啊嘛。咁如果佢咁樣做嘅話，咪即係叫做多咗一個嘅擺點，又可以掩飾佢冇殼。但我覺得始終生蠔咧，就咁落檸檬汁已經好夠。跟住呢一杯咧有一個好特別嘅呢個海膽杯，入邊有啲拖羅啦，有呢個應該牛油果嘅，呢個蟹肉，呢個係魷魚。幾 OK 喎呢個，我覺得海膽冇明礬味，唔會臭，其他嘢都好鮮。三文治嗰啲凍海鮮啦、蜆啦，跟住有燒鴨啊啲，有比目魚，都係出邊攞嘅。我覺得係，如果你好肚餓，想有少少浪下咧，可以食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覺得冇必要攞啲嘢。比目一出邊攞。佢有個 item 係即煎嘅，但係其實我覺得
既然佢都擺得出嚟，佢即煎嘅話，其實個水平應該唔會差得太多。超級迷你嘅手卷啊！我覺得呢樣嘢又比較好喎，因為如果你話放題咧，即係整個大嚿飯，嗱即得飽你啊嘛。有呢個其實整個細嚿又 O K 喎。跟住三文魚子，哦壽司，呢個係蠔啊！飯鴨貝，嗰隻三文魚，呢個咧係呢個咩海膽啊？海膽嗰隻拖羅，都唔差喎又。安康魚缸。安康魚缸佢鮮嘅，食落都好 creamy。跟住係池魚，咁啊池魚咧呢個咧就配咗個柚子醋嘅。我都係中意配滑沙比，食落都仲係爽喎，都仲爽同鮮甜。菠蘿，暫時每樣嘢啲刺身啊，每一樣嘢食落都新鮮。劍魚啊，劍魚望落都肥。即係普遍都比較細。魚蝦又好味，佢普遍都比較細。佢攞啲貨都比較細。御滿屋最出名就係一個魚子醬，可以成盒魚子醬，魚子醬任食。都冇乜味，冇乜鮮。放題有咧，任食都算係咁嘅。雖然我品質真係麻麻地，呢個魚子醬。拖羅面頭加拖羅肉，呢個甜蝦面頭加拖羅肉，仲有一個黑松露拖羅。暫時食咗唔同嘅刺身啦、壽司啦，每樣嘢又唔差喎。佢唔講得上話好好，但係每一樣嘢以一個放題水平嚟講，佢就絕對唔差。可能同埋啱啱新開咗，每一樣嘢都好鮮、好新鮮。咁啊，而家我哋就試一試嗰啲熟食嘢，佛跳牆 OK 啊！佛跳牆，但係點解用紙匙羹嘅？帶子、海參、鮑魚、花菇、肉、花膠，係喎，有啲數字添，有幾條？唔差喎又。
但佢湯飲落去咁鮮，會唔會有味精啊嗱？唔知，譬如包幾啲，啱啱佢少少。卡到啊！嗰個碗嘢咧，中間有嚿嘢啊，好難滗到湯。係啊，咁揸住成個隊啊！滗嘅都滗唔到啊，差唔多近尾嗰啲位啊，一面頭滗下都滗到下嘅。唔係近尾嘅位啊，去到中間分唔到。同埋飲落去咧，個鼻哥係頂住俾呢個嘢頂住咗。係啊，我啱啱要抹鼻係，我而家抹鼻係咁頂住。跟呢個鮑魚海參，又係花菇。我覺得應該要食完呢個海參鮑魚先飲個湯。而家呢個鮑魚質冇味完全。唔係頭先我食咗佢先都係覺得佢唔夠味。我覺得都係偏鹹嘅。試一試個羊架。個羊架咧就燒得太過濃啦，呢個乾晒，完全熟晒。羊架唔合格。豉椒炒白蜆，白鱔，個白鱔一般般嘅喎，馬拉盞通菜，唔係佢而家佢叫做試業階段，應該唔係我哋新鋪新營運，可能呢啲人都未咁係咁熟嗰啲海數啊。新店開張，個鳳爪臭嘅，個鳳爪熟喎。新店開張喎，佢係啲鳳爪應該膠嚟㗎。係咯，佢要睇一睇個供應商喎。係咯。呢個黑松露香煎牛肝，下邊有塊蘋果，係有啲薄嘅呢個。個鵝肝好鹹，跟住佢又太薄咧，跟住面頭加咗黑松露咧，係除咗個鹹味之外，就係黑松露完全遮蓋晒所有嘅鵝肝味。暫時咧，始終我覺得最好咧就係呢個生蠔杯同埋呢個海膽杯，所以我而家再嗌番茄。刺身嗰啲就唔係好食得落啦，咁我啲唔買啦。陣間試埋佢咧，佢有嗰啲榴蓮啊，榴蓮產品，咁我試埋佢。馬來西亞極品榴蓮，但係幅相係帆立貝嚟嘅。番茄呢個生蠔杯。我啱啱諗住成杯倒，睇住嗰啲毛髮未清。好鹹啊！我都係夾翻起嘅。應該唔會有蠔殼嘅呢啲，通常 pack 緊包裝翻嚟嗰啲咧，
佢全部已經係急凍晒一隻隻嘅，好少會有河殼。好滯嘅嘢啊，陽光嘅麥瓜啦，同埋椰子奶就好有。嗱，呢個係呢個咩啊？桃膠雪燕榴蓮飄香啊！哇，好濃喎喂！榴蓮味啊！一陣就有㗎啦，可能炒唔切。好重榴蓮味喎！係好結身嘅榴蓮奶，跟住入邊有啲桃膠，係啦，有啲桃膠，有啲雪燕，呢個幾正。中意食榴蓮，我覺得幾正。係。即係可以去到7點半嘅，咁樣7點鐘至。我覺得如果大家中意食榴蓮嘅話咧，呢個榴蓮飄香係真係要嗌，但係要預翻個肚，好滯。佢真係好厚啊！食落去，嗰啲榴蓮肉好飽滿啊！實在食得太飽啦！頭先我到依家都仲滯緊，都隔咗幾個鐘頭啦。咁啊，我哋人均咁就400零蚊，係啦，咁就埋單好似係870幾，好似咁上下。係啦，咁即係平均430蚊到啦。咁你話值唔值？我覺得還好嘅，係啦，可以接受。咁佢啲刺身啊，同埋生蠔啦、海膽啦，係 OK 嘅，即係好鮮甜，係啦，即係以一個放題嘅水平去計，佢係唔錯嘅。咁熟食方面就真係爭啲啦。每一樣嘢都爭少少，咁係嗰個佛跳牆咧 OK 啦，但係係啦，最終都係味精，即係飲落好似好鮮啊，係啦，跟住我哋翻到嚟之後都係咁灌水，好口渴。咁而甜品方面啦，甜品因為真係太飽啦，我都試唔到啦。咁係試咗嗰個榴蓮飄香，個榴蓮飄香真係 OK 嘅。係啊，嗰個榴蓮個肉好厚啦，跟住嗰個奶亦都好滑啦，係啊，個味道都好濃烈。咁建議大家都真係要留翻個肚去試一試佢，即係當然中意食榴蓮嗰啲啊。好啦，咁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咁記得訂閱我哋 channel，like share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